黄宗泽同王浩信连同演艺人协会会长曾志伟今日召开记者会，就个人资料私隐专员公署裁定，旧年偷拍佢哋嘅两份杂志违反咗个人资料私隐条例有关收集个人资料嘅保障资料原则发表声明。 Bosco 希望政府为个人私隐立法啊？依样当然希望啦，即系其实呢个指引就系得咗呢个指引之后，希望就系政府会关注到呢件事。咁啊，第阵时真系可能会立法立例，或者系喂你要俾翻少少私隐吓，系人哋屋企喎。咁即系大家喺屋企里面都安心啲咯，即系唔使成日都提心吊胆咁。而家会唔会打开屋企嘅窗帘咧？都未噶，都系开住一半先嘅咋。 因為呢件事發生咗之後，都真係有啲影響嘅，即係例如我個窗簾成日都唔敢開晒佢啊，即係開少少一條罅咁樣。咁會唔會索償啊？其實我覺得索償真係唔係一個最重要嘅嘢咯，即係最緊要就係大家會知道以後點樣做，咁我相信即係起碼。 同所有記者朋友都會知道，哎，我咁樣去到咁樣就停啦，咁就已經 OK 咯。會唔會要求對方公開道歉呢？我冇諗過，我冇諗過話公唔公開道歉。黃浩信亦都話，投訴嘅目的唔係為咗索償，同埋傳媒呢個關係係好密切，即大家係一個好朋友嚟，即大家只不過應該有更多清晰嘅知道去了解大家雙方應該享有啲乜嘢。 而我哋今次唔係話要去索償個攻擊對方，即係呢個唔係我哋目的。老婆陳志瑤知道裁決之後有啲乜嘢感覺啊？佢其實歡迎呢個判決嘅。